呢間就我哋今晚嘅酒店房，佢係都係一啲日系。廁所、沖涼全部都係喺呢間房裡面嘅，但係開咗一道門再出去嘅。咁今晚6點就係食法國餐啦。有冇我講幾多道菜咧？好似冇喎。咁佢呢度有好多免費嘅嘢嘅。咁啊，首先可以3至6有下午茶，有茶飲啦，有朱古力食啦。Light meal 6點半至7點半啦。9至10就可以飲，有紅白酒飲。咁公眾浴池前面呢，又有一啲嘢飲，就有生果食。所以啦，我哋都好忙。夜晚呢，10點至10點半呢，就每人有一碗拉麵食。唔係啊，唔係每人係任食啊。10點至10點半，即係所以咧就要校定鬧鐘咧，就做晒呢度啲嘢啦。French marinade and from Hokkaido Takatsutown tofu infused cheese with cup。哦，係咁 ，thank you。全部都北海道。白酒蒸三文魚配鮑魚，下面有個大根。From Hokkaido Takatsutown beef fillet steak and mashed potato and spinach sauté and with apple sauce。Thank you。呢個係一個望波嘅 cake 啦，即係類似嘅 cake，然後仲有個紫薯雪糕。